好，我哋今日做 DSE Practice Paper 第6題啊。咁睇下題目先，係合夥啦，然後要做重估資本同埋資產負債表嘅。咁我哋做咗第一、第二個先，開咗個重估同資本帳先。合夥咗10年，佢哋係按住3:2:1嘅比率去分配嘅。咁即係呢個係3/6，呢個係2/6，呢個係1/6啦。咁佢嘅資產負債表如下啦，我哋就睇下啦。2011年12月31號，愛麗話要退出，咁佢哋就會均分啦，咁即係會變咗做1/2:1啦。其他資料如下，為咗表揚佢嘅長期服務呢，我哋會送一部帳面淨值係咁多嘅車俾佢，然後個金額就會佢哋平均承擔，咁即係每人係11,000啊。好，然後下面樓宇同埋廠房設備要重估至咁多，至咁多即係呢個係一個新嘅價值啦。咁你溫下書啦，重估係寫咩價值㗎？呢度係寫變化咗多咗幾多或者少咗幾多，而唔係個新嘅價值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就要揾下咯喎，佢係多咗幾多定少咗幾多咯喎？樓宇本來係850,000，而家係140,000,000。廠房設備而家係107,000，兩個都多咗係咪？咁就會見到係多咗550,000。咁我要剩翻嘅資料就多咗幾多，同埋新個價值啫，其他嘢我都唔要噶啦。呢度都係啦，107,000減64,000，我就會揾到係多咗43,000啦。咁我淨係要新嗰個同埋多咗幾多？咁我哋可以寫落去先咯喎。重估資產多咗係寫我哋嘅貸嗰邊，咁所以樓宇，咁佢好好啦，佢俾咗個正值你啦。咁如果有啲題目佢冇俾正值你嘅話，佢俾成本你，俾累積折舊你，咁你記得要自己成本減累積折舊，揾翻個正值你先去做呢個重估啦。呢個係第2個資料嚟嘅。好，然後睇第3個，外帳準備增加咁多錢，佢係增加咁多錢，唔係增加至咁多錢，咁所以可以直接抄落去啊。外帳準備增加即係反資產咧，咁所以係寫我哋嘅借嗰邊外帳準備。咁你記得外帳準備要喺邊度減咗佢啊？應收呢度要減，應收要記得減外帳26,000。好，然後成本24,000嘅存貨，因為過時要撤銷佢，咁所以存貨係咪會減低咗啊？撤銷埋，所以存貨會減咗24,000，咁就係33,600減24,000咯喎，個新嘅價值00啦。咁同樣啦，我哋淨係要留翻新嗰個價值同埋個變化嘅啫，個變化下面已經有啦，咁所以唔使寫啦。咁我哋資產下降咗，咁就係寫借嗰邊，咁所以存貨。雖然依啲冇講重估呢兩隻字啦，冇呢個咁明顯啦，咁但係其實佢都係重估嚟嘅。你會見到一啲 tips 嘅字眼，例如增加、減少、撤銷依啲字眼，你見到係嗰個金額有變化嘅，你就知道係重估啦。然後睇下面係商譽計價咁多錢啦，咁即係我哋一陣間要左新右舊咁做啦。然後下面係就退夥，我哋爭佢嘅金額當中呢，有咁多錢係會以支票即刻俾佢嘅，咁餘額呢就會當係一個3年期嘅貸款，咁呢個就會係非流動負債啦。好，咁睇嚟冇嘢要再重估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埋咗一個重估佢先啦。就眼睇應該係貸嗰邊大啲啦，593,000。呢度爭幾多錢去593,000啦？應該爭588,000嘅。咁我哋今次嘅重估係賺咗定蝕咗啊？係賺咗啦。咁我哋要平均咁分錢嘅喎。
分俾邊幾個人？分俾3個人。因為點解我哋做重估就係希望喺我哋比率有變化之前啦，我哋公平咁分一分啲錢佢先。咁所以一定係舊嗰個比率嗰個比例㗎啦。咁就係愛麗、百德、嘉華分別係3/6呢度，2/6同1/6。用依個份數乘依個錢，你就會得到每個人佢可以分到幾多盈餘啦。咁應該會係294000、1960000同埋98000啊。如是者你就完成咗你嘅重估啦。咁我哋可以去做資本啦。資本邊邊係加，邊邊係減啊？資本係貸方係加。咁我哋開資本，我哋就要開齊3個人咯喎。咁所以就寫咗先。好，你寫咗3個人啦，亦都知道邊邊係加啦。咁你咪可以乘上先啦。我哋而家係做緊2012年啊嘛，依個2011年噶嘛，咁即係依堆係乘上咯喎，就係276000、46800、3950000。第2、第3個資料我哋都做咗啦，啱啱寫翻第3個資料先。第2、第3個資料我哋都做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去翻第1個啊。佢話我哋要送一部車俾愛麗，而呢部車係邊個俾啊？係百德同嘉華平均承擔嘅，咁所以佢哋會少咗錢，呢2個人會少咗錢，咁就汽車每人少咗11000啊嘛。搞掂。咁但係啊，除咗佢2個會少咗錢，仲有咩會少咗錢啊？汽車，因為我哋送咗架車俾人啊嘛，咁所以汽車記住要減22000，減000，82100減22000，你會得到60100啦。咁咧，咁我哋而家一路做一路改上面咧，就可以方便我哋陣間做第3題嗰個資產負債表嘅。好，搞掂部車啦。咁第1、2、3搞掂啦。咁第4相遇，左新右舊，所以兩邊都會有相遇嘅。新係指新比率，舊係指舊比率啦。4200000，新比率係咩話？平均分配，咁所以如果係新嘅話，就會係4200000乘1/2同，咁分別就係，咁就會係210000，咁就百德同嘉華啦。咁所以呢度可以寫210000，咁舊比率咧，睇翻先。咁我哋喺上面度做啦。舊比率嘅話就會係42000乘以3/6。2/6同埋1/6啦。咁又舊啊嘛，咁喺依邊寫翻啦。愛麗2100話，好，搞掂相遇。好，咁最尾就係搞愛麗要退貨嘅事情啦。咁喺佢退貨之前，我哋好似有啲嘢係未做嘅，係咩嚟嘅咧？你上面做咗一半，但係你未抄落去噃。呢度資本重估盈餘，我哋抄落去嘅對角位。因為佢都係資本嘛，咁所以其實就係呼應翻，咁抄翻落佢嘅對角位啦。咁我哋個名就叫做重估盈餘分配。咁對應翻啦，每個人可以分幾多錢啦？2940000、1960000、98000。紫色嗰度係一 pair 嚟㗎。好啦，今次真係可以做退貨嗰度啦。咁佢要走嘅話，係會拎走晒佢自己留喺公司嘅錢㗎嘛，係咪？咁點樣拎走咧？佢話我哋會有支票，係啦，用支票拎走。咁所以銀行存款先拎走啲錢，咁梗係減嗰邊啦。100000拎走
餘額佢會當做係一個3年期嘅貸款。好，咁我哋寫咗貸款先，係愛麗俾我哋嘅貸款。咁唔知幾錢啊？空咗佢先啦。咁我哋可以買數啦。咁點樣可以買到呢個吉咗嘅窿窿咧？就係我哋唔會有轉客，因為佢要走啦嘛，咁所以你仲轉落下年做乜嘢啊？咁所以冇轉客嘅佢。其餘嗰2位咧就有轉客嘅。咁加個 total 佢啦，到啦。咁我哋做咗愛麗先，總數係780,000，減翻100,000,000，你就可以逼到我哋整翻嗰個窿窿出嚟啦。咁就係680,000啦。咁其他你就做翻個餘額轉客就 OK 啦。可以，咁我哋就去第3 part 啦。咁 A 嘅3咧，佢話要做一個資產負債表，咁其實即係我哋嘅財務狀況表。咁我哋而家公司得翻2個人啊嘛，咁所以就淨係寫佢咯。好，首先係非流動資產。非流動資產有什麼？樓宇啦。因為佢已經俾咗個淨值你啦，咁你唔需要開3行，跟住寫成本、累積折舊、帳面淨值，唔需要咁樣噶啦，你就可以直接寫新嗰個價值啦。新嘅價值，所以頭先點解要畫箭嘴向上或者乜嘢咧？咁就係你提一提你自己，邊一個係上升下跌嗰個數值，邊一個係新嗰個價值啦。1400000，廠房係107,000。好，然後仲有喎，汽車。頭先都有改過嘅汽車，用咗就炒咗佢啦。汽車我哋頭先因為送咗架車俾人哋，所以係少咗嘅，得翻60100呢度。好，用咗啦。加個總數，佢係1567100。流動資產分別係存貨啦，存貨頭先佢係有嘢。咩話過時而撤銷嘛，咁所以我哋係減咗嘅，變咗個新個價值啦，係31200。用咗，然後係應收貨款，咁因為佢已經係正值嚟㗎啦，咁可能佢已經減咗外帳啦，咁我哋就直接喺呢度呢個數減埋個2600啦，就唔寫減外帳準備呢一行啦。咁23800減2600應該會等於減咗寫咗，然後銀行存款，啦，135,550啦，咁係咪真係135,500咧？咁就唔係啦，頭先我哋呢度咪俾咗張支票出去嘅，俾錢愛麗要走嘅，咁所以我哋會減100,000,000。咁所以銀行存款就會變咗做35500啦。咁答案就165,500啦，呢個就係資產總額啦。好，然後下面咁應該係資本及負債啦。先，我哋會抄翻個資本帳戶落去啦。咁而家公司得翻2個人啫，白德、嘉華。咁所以絕對唔係抄依3個數啊嚇，咁抄邊個數咧？你呢度自己計完嗰個資本嘅餘額轉下，依2個數最新嘅數858，3000300，好，然後就可以落往來啦，冇往來咁就算啦，咁就流動負債。好，咁我哋可以落流動負債啦，睇下佢有咩流動負債先。呢度應付費用、應付貨款，湊呢2個落去。咁分別係28600、21400。然後仲有咩？非流動負債，負債呢度個3年期貸款啊，嗰個3年期貸款係幾錢啊？
680,000。OK， 咁佢個總數加佢先，1655000。咁我哋就巴咗佢啦。咁樣就係 A part 嘅第3題啦。咁我哋做埋 part B 佢啦，呢度應該少少位應該夠嘅。退貨之後呢，愛麗就加入咗另一間公司嗰度做銷售總監啦。咁佢就覺得自己嘅行業知識呢可以帶嚟效益啦。咁所以佢就覺得可以將佢嘅專長計翻做錢，寫落報表做無形資產啦。咁呢啲專業知識可唔可以當係錢㗎？唔可以嘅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嘅會計帳冊只可以記錄以貨幣單位量度嘅交易啊嘛。咁例如一啲嘢係貨幣量度唔到嘅，譬如士氣啊、商譽啊，或者呢度所講嘅專業知識啊，全部都係貨幣量度唔到嘅喎。咁所以呢啲係唔應該記入我哋嘅財務報表嗰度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已經知道個答案就係不應該啦。咁點解呢？我哋需要一個會計原則同概念啊！嗰個概念叫做貨幣量度單位概念。咁我哋答題目嘅時候答到不應該啦，就有1分啦。你答到個概念有分啦。咁但係你要俾埋嗰個定義我啦。貨幣量度單位概念係講緊啲咩㗎？就係講企業的會計帳冊只記錄可以以貨幣單位量度嘅交易。咁然後你再俾個解釋我咯喎。有啲咩係貨幣量度唔到㗎？咁你就可以寫愛麗嘅專業知識，咁啊並非能以貨幣單位量度。解釋又多1分，咁樣就會最安全，咁可攞足3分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做完 practice paper 嘅第6題啦。